Hello， 各位觀眾朋友，你哋好啊！歡迎收睇灣區探訪記頻道，我係阿 Ben。咁今期阿 Ben 就嚟到我哋中山嘅一個三鄉片區啦，同大家介紹翻一個咧極具性價比嘅屋苑啦。呢個樓盤嘅話咧，10幾萬啊，你冇聽錯啊，就可以上車噶啦，而且係帶紅簿仔有裝修嘅單位添啊！呢度仲可以做到複式2層2房2衛嘅單位，性價比係咪好高呢？而且咧有部分嘅單位咧仲帶埋租約出售，亦都係一個唔錯嘅投資產物啦。10幾萬喺中山嘅主城區咧，東區咧只能夠買到一個車位嘅價錢，喺呢度咧就可以買到1層樓噶啦。咁另外咧喺香港咧百零萬一個車位咧，喺呢度就可以買到5層樓噶啦。OK， 我哋睇翻鏡頭一轉，我哋開片。嗱，咁阿 Ben 而家上到嚟呢度咧，就係我哋一個42平方嘅示範單位啦。咁啊，首先我哋嘅交樓標準咧，因為佢呢度可以選擇有帶裝修同埋清水樓，即係無坯交樓嘅。咁無坯交樓咧，而家有一套特價就係18.8萬就可以買到啦。跟住如果加裝修嘅情況下咧，就加多55,000蚊咧，就可以包埋2層嘅裝修俾到你噶啦。亦即係如果你選擇帶裝修咧，其實23至24萬咧就可以買到而家我介紹嘅呢個戶型啦。咁如果選擇帶裝修嘅情況下咧，咁呢個入戶門咧都係我哋交標嚟嘅，佢唔係咩好靚材質嘅大門啦，因為講緊10幾20零萬呢啲總價咧，你就冇要求佢嘅一啲質素好高噶啦，就係普通嘅一個木門搭配咗呢個智能嘅一個密碼鎖啦。咁我哋去睇翻成個戶型一個佈局啦，入嚟嘅話咧，左手邊個位置咧就做咗呢個玄關櫃啦，即係你可以做翻1 set 個嘅鞋櫃喺度嘅。但係我可以睇下我哋嘅進深嗱，展示俾大家睇睇。即係幾乎係一個手掌咁樣嘅啫，即係你想成對係直直擺落去係擺唔到嘅，只能夠打橫擺啦。跟住我哋入嚟嘅右手邊咧就係我哋個洗手間嘅位置啦。呢度洗手間咧就做唔到乾濕分離嘅設計啦，企缸位就喺呢一個位置嘅，即係你喺呢度裝一個只能夠裝鑽石型嘅一個玻璃咯，跟住喺呢度開門。但係你係裝咗之後咧，呢個位就相對窄好多啦，幾乎係行唔到過嚟噶啦。所以建議後期咧，大家可以裝翻嗰啲防水鏈啦。你就如果唔沖涼嘅時候咧，就拉埋佢，咁你變動靈活性嘅空間咧就會多啲啊！即係我哋沖涼咧，我哋先拉埋，可以隔住晒啲水，唔使做到成個地板都濕晒咁樣嘅。OK， 我哋再嚟參觀翻佢嘅一個餐客廳啦。呢度咧係做咗 loft 複式2房嘅4.5米嘅層高啦。嗱，我哋入門嘅呢邊嘅位置咧，有個 L 型嘅廚房啦。呢個係屬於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嚟嘅。咁如果選擇大裝修嘅情況下咧，呢啲望唔到嘅，即見即所得。我哋嘅櫥櫃咧都會全部幫你做好晒啦。跟住咧呢啲餐台咧，嗱而家係擺咗3人嘅餐台啦，其實都勉強夠用啦呢個位，因為你住喺呢邊咧，基本上都唔會去太多嘅煮食噶啦，因為多數咧呢個盤咧係唔適合香港人自住嘅，即係佢係適合投資類型嘅一個項目嚟嘅，因為成棟大廈咧佢有做直播間噶啦，又喺呢度開公司噶啦，又喺呢度開酒店嘅，同埋啲單身情侶啦，即係佢人員係會比較雜啲。但係如果租嚟講係唔錯嘅，因為我哋有啲單位咧係發展商可以直接幫你出租嘅，同埋有啲咧已經喺度直租緊嘅啦，即係買落嚟即時又有租收噶啦，1,200蚊一個月，即係呢一個單位，所以回報咧都可能去到我估應該差唔多接近6厘度啦，6厘度嘅一個數值啦。OK， 我哋出嚟睇下最吸引嘅咧就係呢一個點噶啦，可以望到呢一個湖景啊。下邊嘅話咧就係一個釣塘嚟嘅，即係可以釣蝦啊、釣魚啊。喺樓下咧就已經有啦，而家可以睇到都有喺度釣緊魚啊，同埋可以望住成個山景咯。咁啊，如果對三鄉比較了解朋友咧，我哋睇翻正前方高層嘅建築咧，嗰度就係我哋嘅華發觀山水嚟㗎啦。所以呢個盤咧嚟華發咧，講緊就係2分鐘嘅車程度嘅啫。而家直直望出嚟就可以已經望到㗎啦。所以呢個單位咧，佢嘅景觀係比較靚仔啲嘅。佢有2-3個戶型咧，係可以望翻呢邊個景嘅。嗱，而家我哋再上去2樓參觀下佢房間嘅佈局先。咁啊，而家上到嚟2樓嘅位置啦。呢度咧2樓係做咗一間房喺度嘅。咁啊，只能勉強做到即係兩邊落床啦，因為嗰邊基本上係冇咩過渡位噶啦。即係你可以推埋過去嗰邊，跟住呢度預留翻多一個位置咧，即係做到 L 型嘅一個6床嘅一個空間喺度啦。咁啊，側邊嘅位置咧係做咗一個趟門嘅一個衣櫃嘅。其實呢個收納空間都 OK 嘅，應該都有2米幾嘅一個長度噶啦。2樓咧同樣都有洗手間嘅。嗱，我哋睇翻
二樓嘅呢個淋浴區咧，佢就會比較靚仔少少啦。我哋再入嚟睇睇。嗱呢個位咧，佢就夠大，你可以喺呢度裝個簾或者係裝個玻璃盤喺度都得，就可以隔住晒嗰啲水漬㗎啦。咁所以上落樓咧，佢都唔需要話洗手間啊，即係我哋晚上落去上廁所要爬上啦、爬落啊，所以呢個就會比較好啲呢個設計方式啦。即係佢係可以改動性嘅，亦都可以後期自己買翻嚟自己裝修都得。咁啊呢個單位咧總價其實就係23.8萬到24.8萬咧，就已經包埋裝修噶啦。如果清水樓咧就係一口價18.8萬。OK， 而家我哋再去參觀下另外一個戶型。都係望湖景嘅40幾方嘅，同埋咧佢亦都有60幾方大積數嘅單位，我哋一陣見。OK， 咁阿 Ben 已經落咗嚟2樓嘅位置啦。咁2樓咧呢度啱好有個清水樓嘅單位咧，可以同大家介紹翻啦。即係好多香港朋友咧都唔知內地咩叫做毛坯樓，即係等於香港清水樓啦。即係呢啲乳膠漆咧全部都未批嘅，瓷磚亦都未鋪嘅，即係成間屋入邊咧乜都冇，就係一個水泥牆、水泥地板、石屎地板嚟嘅。嗱，我哋而家嚟到呢間俾大家參觀一下啦。呢一間咧就係我哋嘅04室單位咧，同樣都係42平方嘅。即係同我哋啱先睇嘅嗰個戶型咧係一模一樣嘅，佢呢度咧係完全都未有做間隔嘅，即係我哋後期咧賣翻嚟18.8萬咧就係賣呢一種啦，所以大家冇聽嗰啲行家講，哇18.8萬有大裝修啊點樣係要加錢先有大裝修嘅，所以呢一個單位咧我哋後期買翻嚟咧就自己要夾第2層啦，咁啊而家成個空間咧全部都係開闊嘅空闊嘅空間嚟嘅，樓底有4.5米高啦，呢個後邊係廁所位嚟嘅。所以佢已經有嗰個排水管道㗎啦。你後期第2層咧，去加裝呢一個廁所位都係 OK 嘅。呢一個就係我哋一個42方嘅單位啦。呢邊嘅朝向咧就係望翻馬路邊嘅。前邊呢條咧就係105角道嚟㗎啦。往左邊行咧就去到珠海20零分鐘啦。往北邊行咧，即係右手邊行咧，去到我哋中山嘅主城區咧都係20零分鐘到啦。呢個盤咧就係性價比高，40幾萬。唔係40幾萬買2間，係20幾萬咧就可以買到大裝修嘅單位㗎啦。即係出租嚟講咧係唔錯嘅呢個位置，因為佢已經有好多已經租晒出去㗎啦。OK， 咁啊今期嘅影片就介紹到呢度啦。咁啊如果有興趣呢個樓盤嘅咧，可以掃描我嘅 QR code，我哋可以約翻過嚟實地睇樓啦。下一期再見，拜拜。